是咪？喂，講得未啊？未啊，好似未坐低晒喎。咁啊，等多10秒啦。佢係今日嘅新娘袁詩雅 Anna，唔好睇佢咁 fit 啊，其實佢最中意就係食麵粉同埋甜嘢噶啦。佢係今日嘅新郎陳俊軒 Daniel，唔好睇佢咁瘦啊，佢對嘢食都幾執着，自己煮嘢都幾叻㗎。不過今日都係想講下我哋細個嘅故事。我細個啊，真係成個 boss BB 咁噶，爸爸媽咪咧乜都就晒我。而我呢，由細到大最中意就係整蠱做怪，搞到我爸爸媽咪都唔知好嬲定好笑好啊！我咧係獨生子，而佢咧就有一個哥哥。我細個咁似女仔嘅。跟住我哋就開始返學嚕。哇！你睇下我幾得意，氹到我媽咪幾開心。你睇我哋見到蛋糕嘅反應幾唔同。通常我就冇佢咁識擺 pose 啦，你哋睇下佢。就係因為有咁多屋企人錫我哋，所以我哋先可以盡情咁做自己。中學呢一段成長經歷，對於我哋嚟講都係好重要同埋開心㗎。咁啱我就係讀男校，而佢就係讀女校，其實都幾幸運㗎。呢段識咗咁多年嘅友誼，都仲可以 keep 到。然之後，我哋都入咗香港中文大學，我就讀心理學，而佢就讀護理系。我哋各自都玩咗好多唔同嘅學會同埋活動，識咗一班好好嘅朋友。畢業嘅時候，更加可以一齊去旅行添。我就成日掛住玩，冇好俾心機讀書啦。而佢成績好似好唔錯喎。跟住我哋都一齊讀咗言語治療嘅碩士課程。喺第二個實習入邊，我哋就被分咗落同一組，做咗好朋友。我哋有一齊上堂，一齊溫習，仲經歷咗社會運動同埋疫情。呢段時期係唔容易過嘅，但係亦都令我哋認識咗一班好朋友。而我哋兩個亦都慢慢越行越近，令到今次嘅畢業亦都變得唔一樣。我哋嘅故事係由2019年12月開始嘅，由兩個性格都幾唔相似嘅人，慢慢建立咗一份默契。呢幾年入邊，我哋一齊經歷咗好多第一次，一齊成長。我哋亦都慢慢建立咗共同嘅興趣，跑步、做 gym、上山、下海，咩都做齊晒。每個重要嘅日子，我哋都會陪住對方過。慢慢，我哋融入咗對方嘅家庭。慢慢，我哋嘅口味變得越嚟越似，我哋嘅喜好亦都慢慢變得越嚟越近。
而喺上年嘅6月份，我做咗一個人生好重要嘅決定。How many times can I tell you you're lovely just the way you are? Don't let the world come and change you. Don't let life break your heart. Don't put on their mask, don't wear their disguise. Don't let them dim the light that shines in your eyes. If only you could love yourself the way that I